今日咧，我哋會講 TIPP，透過咧轉化身體嘅化學反應去幫我哋冷靜落嚟呢一個技巧。咁 TIPP 咧分別就係 T temperature，用溫度咧去改變我哋身體嘅反應。例如我哋可以試下用凍水咧去改變我哋面部嘅溫度啦，將成塊面咧浸落凍水度撐30秒。咁當然啦，記住要保持到呼吸嘅。又或者咧攞一個冰袋咧擺喺臉頰度30秒。當我哋凍到震一震嘅時候咧，我哋神經系統就會有一個潛水效應，即刻咧 reset 咗我哋嘅身體嘅，同埋咧啟動我哋副交感神經，即係幫我哋放鬆嘅神經，咁我哋就可以即刻冷靜落嚟啦。跟住就係 I intense exercise 激烈運動啦。咁當我哋情緒爆發嘅時候咧，會有好多嘅能量儲存咗喺身體入面嘅。咁跑步啊、快走啊、打籃球啊，或者咧我哋係咁用力揼個 cushion 咧，10至15分鐘都可以幫助我哋消耗呢啲儲存嘅能量，等身體自然平靜翻嘅。跟住就係 P paced breathing， 一啲咧有節奏嘅呼吸，或者咧慢慢去調節呼吸啦。我哋可以試下透過腹式呼吸啦，即係吸氣嘅時候個肚脹起，呼氣嘅時候咧個肚就好似氣球漏氣咁樣，慢慢咧平復翻落去嘅。咁又或者咧可以透過一個慢板節奏嘅呼吸啦，吸氣2秒，呼氣4秒，去調節我哋嘅情緒同埋心跳嘅。我哋可以試下，我哋而家咧試下吸氣用2秒，1、2，呼氣用4秒，1、2、3、4，咁 hold 到幾多秒咧？可以因人而異嘅。咁最緊要就係呼氣咧係長過吸氣就得啦。咁第二個 P 咧就係 paired muscle relaxation 啦，配對式嘅肌肉鬆弛。咁肌肉咧可以喺吸氣嘅時候繃緊啦，呼氣嘅時候個放鬆。我哋可以注意兩者咧喺體內入面唔同嘅感覺嘅。咁肌肉鬆弛練習咧有長版有短版。咁短版咧我哋可以試下將拳頭咧握實，然後感受下咧手指、手心、手掌繃緊嘅感覺。然後呼氣，一口氣咧放鬆，放鬆晒，手指放鬆，手心放鬆。我哋咧又試下膊頭喎，記住啦，我哋放鬆嘅時候咧要一口氣放鬆先得嘅。我哋可以將個膊頭咧縮到去我哋耳仔咁嘅高度啦，感受下咧繃緊甚至有啲痛嘅感覺。然後呼氣，放鬆，放鬆晒，感受膊頭放鬆，繃緊嘅感覺咧慢慢散開散走。咁當我哋激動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用呢個肌肉放鬆練習，幫我哋咧慢慢冷靜落嚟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諗下2個例子啊。第一咧，我哋可以試下想像喺學校嘅時候，考試前咧超級緊張啊，個心卜卜跳。咁我哋咧即刻就可以去洗手間 T temperature， 開凍水嘅水龍頭啦，將塊面浸落去大概30秒。又或者咧，我哋去買支凍飲，或者去飲品販賣機度撳支凍飲咧，將呢一支凍飲咧擺喺我哋嘅面珠燈兩邊嘅。好，跟住就係 I intense exercise 激烈運動啦。咁我哋咧 make sure 咧冇其他人會話我哋啊，或者咧喺一個合適嘅時間啦，例如可能小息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喺走廊或者操場行幾圈，快步咁樣行嘅。好，跟住就係 P 啦 paced breathing， 有節奏嘅呼吸。咁我哋咧可以坐低嘅時候咧深呼吸，吸氣2秒，呼氣4秒，然後咧 P paired muscle relaxation。如果隻手咧甚至乎緊張到已經都喺度震啊，或者咧好繃緊啊，或者好凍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握緊拳頭啦，然後呼氣放鬆。咁我哋將做完 TIPP 之後咧，可能個人都會感覺有啲唔同咗噶。咁另外一個例子咧就係喺屋企啦。當我哋返到屋企嘅時候咧，俾人鬧嘅時候，然後覺得好唔開心、好難受咧，我哋可以試下 T temperature， 用溫度咧去改變我哋身體嘅反應。譬如去雪櫃啦，拎個冰袋敷面啦，落樓去買支雪糕去敷下塊面啦，大概30秒左右。跟住咧就係 I intense exercise 啦。例如咧，可能喺屋企揾一個 cushion 枕頭咧，係咁重複咁樣去打佢，直至到咧自己個身體可以平復落嚟為止。跟住咧就係第一個 P paced breathing， 同樣地啦，我哋可以坐低或者瞓低咧，做一個腹式呼吸啦，或者有節奏嘅呼吸，吸氣2秒，呼氣4秒咁樣。然後最尾啦就係 paired muscle relaxation， 一個配對式嘅肌肉鬆弛練習啦。咁我哋可以將呢一啲肌肉繃緊，然後再放鬆翻嘅。例如可能我哋將個膊頭拉高去到耳仔，好緊好緊，然後呼氣，一口氣咧放鬆。
感受咧膊頭慢慢放鬆輕鬆嘅。咁記住咧 TIPP 呢4個英文字母，我哋隨時咧可以透過改變身體化學嘅反應咧，幫助我哋情緒咧慢慢去得到調節嘅。